連埋今日，我哋仲有3日嘅時間就要返香港啦。而今朝我哋仍然都會逗留喺清心園嘅，去下魚市場啊，參觀下啲博物館同埋睇下遺跡咁啦。然後我哋就會落去黑石市行埋條老街，而黑石市其實都係屬於清心園噶。咁我哋今晚就會住喺乳頭溫泉，即係喺田澤湖附近啦。但係由黑石市落去乳頭溫泉揸車都要3個鐘，太長時間啦。所以我哋喺鹿角市都揾咗個景點歇一歇腳噶。一大早我哋就去咗睡魔之家，佢個位置就喺正 A Factory 隔籬。每年嘅8月2號去到8月7號喺清心都會舉行呢個睡魔祭典，佢係東北3大祭典之一嚟噶。而喺呢個博物館入邊就展示咗喺祭典出現嘅大型睡魔燈籠啦。有睇過上一集嘅，應該會記得我有介紹 A Factory。點解今朝又再嚟多次？咪就係為咗呢杯雪糕咯。尋晚食唔到，今日臨離開之前一定要食翻一杯先啊！喺清心，除咗要食蘋果之外，佢哋嘅海鮮都一定要試下。喺清心魚市場入邊，佢唔係就咁俾錢買嘢食噶，係首先要買頭先啱啱見到嗰張藍色嘅食肆券，然之後用嗰啲券去換嘢食嘅。每一套嘅食肆券係2000yen，而每套券入邊係有10張小券。如果你食唔晒，可以同朋友 share 都冇問題。其實都好視乎你揀乜嘢材料，有啲1張，有啲4張。而我哋呢，就每人1套券，我就揀咗呢啲嘢食，抵唔抵就見仁見智啦。離開咗清心市中心之後，我哋就繼續向黑石市出發啦。而沿途會經過3類遠山遺跡，喺入邊可以睇到超過4000年歷史嘅城民村落。中意睇歷史嘅記得入去睇下啦。中丁小建細老街可以見到喺江戶時代留落嚟嘅拱廊建築。由於呢一條拱廊嘅外形保留得非常之完整，所以喺日本係非常之罕見噶。雖然剩返落嚟有開嘅鋪頭唔多，但係嚟到黑石市一定要試下呢度嘅黑石炒麵。至於呢個炒麵嘅味道，其實大家喺香港嘅日本超市都會買得到噶。喺呢條片嘅最開頭，我有提及過我哋會去鹿角市，而個景點就係呢一個有招財貓嘅神社啦。係就係幾得意，不過其實嚟呢度都有啲無聊噶。揸咗咁耐車，終於嚟到乳頭溫泉啦！依間就係我哋今晚會喺度住嘅溫泉酒店啦，休霞村。依家即刻帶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啦。喺乳頭溫泉入邊，總共有7間溫泉旅館，而每一間旅館都有唔同嘅湯可以俾大家去浸。而最出名嘅應該係學之湯，可惜我哋 book 唔到啊。喺休霞村入邊，懷石料理就冇得食啦。佢嘅早餐同埋晚餐都係以自助餐嘅形式俾大家享用噶。望住個咁靚嘅雪景，食完早餐，我哋就準備出發今日第7日嘅行程啦。
離開咗芋頭溫泉之後，我哋就去最近嘅滑雪場嗰度滑雪。滑完雪，我哋就去埋田澤湖，然後我哋仲要揸返3個鐘頭車先至落返去仙台市㗎。而夜晚就會食好出名嘅善治郎啦。其實喺日本嘅東北地區真係有好多滑雪場㗎，唔知係唔係因為呢個原因，所以嘅人就唔係好多啦，都幾啱我哋呢啲新手㗎。我哋兩個都係第一次玩 snowboard 嘅咋，滑到一陣間都算係咁啦。御座石神社係祭祀一位龍神，相傳以前有個女仔叫做神子，佢為咗追求永恆嘅美麗而飲咗呢度嘅泉水，就變咗一條龍啦。所以之後嚟參拜嘅人都係想追求美貌、長壽不老、姻緣等等因素而嚟參拜㗎。沿住嘅田澤湖揸車，其實唔使10分鐘嘅距離就會見到浮木神社㗎啦。而喺浮木神社隔籬呢，就會見到一個金色嘅神子像，就係佢守護呢個田澤湖㗎啦。田澤湖之所以咁出名，除咗呢度風景靚之外，佢嘅湖亦都係日本最深㗎，深得嚟啲水又清澈。有機會你哋記得一定要嚟睇下。經過咗3個幾鐘頭車之後，終於落返嚟仙台市啦。喺仙台市入邊有間鯛魚燒，好想介紹俾大家，因為我食過之後發覺真係好好食啊，而且都好多人排隊㗎。通常大家見到嘅都係得紅豆味或者吉士味，而呢度係會有朱古力味同埋仙台獨有嘅毛豆味㗎。新鮮出爐，外脆內熱，而且仲要爆餡添。佢係我食過鯛魚燒嘅 No.1 啊！善治郎其實係有好多分店㗎，如果唔想排隊，可以好似我哋咁行遠少少，7分鐘嘅路程左右就可以去到另外一間分店㗎啦。喺我哋日本東北嘅第一條片，我哋有食過另外一間牛舌餐廳。如果相比善治郎，我會覺得角係好食啲咯。嚟到最後一日，我哋朝頭早會去埋仙台超市食埋個晏晝，然後就要出發去機場啦。仙台超市係當地人嘅傳統市場，其實真係等同香港嘅街市一樣，都係有生果、蔬菜、海鮮、肉類等等嘅喎。不過呢度呢，就會有一啲小店可以俾大家買到一啲新鮮嘅海鮮即場食啦。我哋就買咗2隻生蠔食啦。如果需要由仙台超市行去仙台站，其實只係需要5分鐘㗎咋。我哋食埋個 lunch 就出發去機場啦。So far 呢8日嘅行程景點，我哋都幾滿意，都幾鍾意仙台。我相信我哋會再嚟過㗎。如果你哋鍾意我哋嘅分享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下次再帶大家去玩啦，拜拜。